你阿媽同你老婆又喺度嘈緊，呢次為咗乜嘢？你可能已經唔係好記得，好似係因為你老婆買咗個新煲，一個唔係好貴嘅煲，幾百蚊。你阿媽見到即刻話舊嗰個仲用得，做咩買新嘅？你係咪嫌阿媽舊嗰個唔乾淨？你老婆即刻黑面，佢份人一俾人話就會收聲，但係佢嗰塊面黑過包公。你阿媽見到佢黑面更加火滾，話你黑面俾邊個睇？我話錯你咩？你呢啲後生就係唔識諗，使錢好似倒水咁。你老婆終於忍唔住，駁咗句：我用自己嘅錢買嘢都要俾人話，呢個家我係咪連擺個煲嘅地方都冇？你阿媽聽到呢句，好似俾人吉咗一刀咁，即刻喊。佢唔係細細聲喊，係好委屈嗰種，成個人震晒，話我捱大個仔，而家俾人嫌啦，我喺呢個屋企連講句說話嘅資格都冇，我去老人院住啦，唔好阻住你哋。你老婆見到佢喊，仲嬲，佢最憎就係呢樣嘢，次次都係用眼淚嚟壓人。佢話你次次都係咁，一有咩唔啱就喊，喊完就話要去老人院，你係咪覺得全世界都欠咗你？你企喺度，你嘅左手邊係你阿媽，佢個樣好冤屈，對眼紅晒，啲眼淚喺塊面上面流，個嘴喺度震，好似全世界都欠咗佢。你嘅右手邊係你老婆，佢個樣好嬲，成塊面黑晒，嘴唇抿到實一實，兩隻手交叉喺心口前面，佢嘅眼神好似一把刀咁斬向你阿媽。你講咗句一人小句啦，好冇？你阿媽即刻擰轉頭望住你。佢嘅眼神由冤屈變成憤怒，你幫邊個？你係咪幫住佢？我生你出嚟養大你，你而家幫外人為難我。你細個嗰陣發高燒，我半夜背住你去醫院，你記唔記得？你而家咁樣對阿媽，你老婆都擰轉頭望住你，佢嘅眼神係冰冷嘅。你幫邊個？你有冇企過我呢邊一次？我嫁俾你咁多年，幫你生仔，幫你照顧頭家，我係咪連買一個煲嘅權利都冇？你話你企喺度，個口擘開，唔知講乜，你個頭好似俾人用錘仔兩邊撲，左邊撲一下，右邊撲一下，你講乜都死。你幫阿媽，你老婆會話你係裙腳仔，話你呢世人淨係識做乖仔，話你從來冇真正長大過。你幫老婆，你阿媽會話你忘恩負義，話你俾老婆洗咗腦，話你唔記得邊個帶你嚟呢個世界。你企中間，兩邊都話你冇用，話你連自己嘅立場都冇。你最後粒聲唔出，行咗出露台，你閂埋隻窗，將出面嘅嘈吵聲隔住。你攞咗支煙出嚟，點着，深吸一啖。你望住出面嘅樓景，一格一格嘅窗，人哋屋企好似都好平靜喎。點解你屋企會係咁？你心諗點解會搞成咁？你冇想要好多嘢，你淨係想收工返到嚟有餐安樂茶飯食，你淨係想過年過節一家人齊齊整整，唔使分兩圍坐，你淨係想你阿媽同你老婆可以有一日好好地咁講一句嘢。但係你呢個願望就好似摘星咁難，你由30歲開始等到而家50-60歲，你阿媽個頭都白晒，你老婆啲皺紋都出晒嚟，佢哋嘅戰爭從來冇停過。你由一個後生仔變咗一個中年阿叔，你嘅角色由一個希望平息戰火嘅大使，變咗一個兩頭受氣嘅出氣袋。你記唔記得你哋結婚嗰日，你阿媽飲咗杯茶，同你老婆講：以後我個仔就交俾你啦。你老婆笑住點頭。嗰時你覺得呢個畫面好溫馨，你以為從此之後兩個最愛嘅女人會好好相處。你諗得太天真。第一單大嘢係你老婆大肚嗰陣，佢嘔到七彩，咩都食唔到。你阿媽好心煲咗啲薑醋俾佢，你老婆聞到陣味，即刻衝入廁所嘔。你阿媽企喺門口，面都黑晒，話我專登煲俾你，你聞都唔聞就嘔。你係咪覺得我啲嘢污糟？你老婆嘔到冇力，連駁嘴嘅力都冇。你企喺度同你阿媽講，佢唔係有心嘅，佢有咗嘛。你阿媽話有咗大晒咩？我當年有咗你，仲要去田做嘢。由嗰日開始，你老婆就覺得你阿媽唔體諒佢，你阿媽就覺得你老婆好嬌，好難服侍。你呢，你淨係識得兩頭氹，氹完呢個氹嗰個，但你氹嚟氹去，兩邊都唔滿意。跟住個仔出世，戰爭升級。你阿媽湊仔嘅方法同你老婆完全唔同。你阿媽話個仔要着多啲衫，包到實一實。你老婆話外國啲專家講細路仔唔使着咁多，
你阿媽話個仔喊就要即刻抱，你老婆話唔好抱會縱壞，你阿媽偷偷地抱，你老婆發現咗，兩個又嘈，你放工返到嚟，你老婆同你呻，你阿媽又同你呻，你唔知聽邊個講，你覺得個腦好似就嚟爆開，你開始怕返屋企。你試過收工之後一個人坐喺公司樓下張長凳度坐多半個鐘，因為你唔想返去面對。你試過明明放工好肚餓，但係你特登行遠啲去食個麵先，因為你唔想一開門就聽到佢哋又嘈。你試過新年流流，你寧願返工加班，你都唔想面對嗰餐團年飯，因為你知道一坐低實有嘢爆。你記唔記得有年做冬，你阿媽話要喺屋企食，你老婆話想出去食，唔使煮得咁辛苦。你阿媽話出去食嘥錢，你老婆話喺屋企食，辛苦嘅係佢。兩個為咗喺邊度食飯都可以嘈一個禮拜，最後你話不如唔好食，你老婆嬲到成個禮拜唔睬你。呢啲嘢一單接一單，累積咗幾十年，你由一個想解決問題嘅人變咗一個唔想面對問題嘅人，你開始麻木，你開始覺得呢啲嘢係冇得解決嘅，你開始覺得你呢世人就係要咁樣過。呢種攰唔係做嘢嘅攰，係心攰，係一種你覺得無論你做啲乜都冇辦法改變局面嘅無力感。你嘅心好似俾人用張砂紙喺度磨咗幾十年，磨到薄薄薄，隨時都會穿。我尋日飛坐喺呢張輪椅上面，聽咗好多人嘅故事。我同你講，你呢個處境好多男人都係咁，佢哋唔係唔想解決，佢哋係用錯咗方法。佢哋以為只要佢哋做得好啲，對兩邊都好啲，件事就會慢慢變好。但係佢哋唔知婆媳之間嘅問題本質唔係你做得夠唔夠好，而係一個權力同愛嘅分配問題。你阿媽要嘅係你嘅愛同關注，佢驚你老婆搶走咗佢個仔。你老婆要嘅都係你嘅愛同支持，佢驚你阿媽喺度操控緊你嘅人生。你喺中間，你以為你係和事佬，你以為你係橋梁，但係其實你係佢哋爭奪嘅資源。你嘅態度、你嘅說話、你嘅時間分配，全部都係佢哋要爭嘅嘢。你錯咗，你由一開始就用錯咗方法。你以為你可以做和事佬，你以為你可以兩邊都氹，你以為你企喺中間就可以緩和到佢哋，你錯晒。你呢世人都係喺度逃避你嘅和事佬角色，其實係一個懦夫嘅角色。你唔敢得罪阿媽，你又唔敢得罪老婆，你以為唔表態就係最安全，但係你知唔知你唔表態就係最差嘅表態？你兩邊都唔幫，即係兩邊都唔滿意你，你兩邊都氹，即係兩邊都氹唔到。你阿媽心諗，我個仔以前好聽話，你而家結咗婚就變晒，一定係佢老婆教嘅。你老婆心諗，我老公成日都係咁，一有咩事就縮，佢從來唔會保護我。我喺呢個屋企永遠都係一個人。你嘅存在唔單止平息唔到戰火，你仲係火上加油，因為你阿媽覺得你冇腰骨，俾老婆騎住，你老婆覺得你冇擔當，成世都係裙腳仔，你兩邊都俾人睇唔起。你而家50歲，你阿媽70，你老婆都50，佢哋鬥咗半世，你仲有幾多個半世？你唔通想等到你阿媽走嗰日，你先至同你老婆講，而家終於可以安樂過日？你唔通想你老婆走嗰日，你先至同你阿媽講，以後得返我同你？我見過好多男人等到阿媽走咗，先至發現佢老婆已經俾佢傷到冇晒感情。因為咁多年嚟，老婆每一次同阿媽有拗撬，佢都縮，佢都唔幫老婆。老婆個心已經凍咗，到咗阿媽走咗，佢諗住終於可以同老婆好好過日。但係佢老婆同佢講，我哋之間已經冇嘢好講，你唔好等到嗰日，你而家就要學識點樣由呢個困局入面行出嚟。第一招，你唔好再做和事佬，你要做規矩嘅制定者。你可能會話，陳日飛，你係咪傻你？我做裁判，我幫邊個都死你。聽我講，你以往做和事佬，你嘅做法係一人少句啦，算啦算啦，俾個面我好唔好？你係喺度求佢哋，你嘅語氣係軟弱嘅，你嘅姿態係低嘅，你係喺度求佢哋暫時停火，但你冇解決過任何問題，個問題仲喺度，跟住下次又會因為另一單嘢再爆過。你試諗下，你屋企就好似一個冇皇管嘅國家，你阿媽同你老婆係兩個軍閥，各自有自己嘅地盤，各自有自己嘅武器。你阿媽嘅武器係眼淚同親情，你老婆嘅武器係冷戰同邏輯。你係咩？
你係一個冇軍隊嘅國王，你嘅存在只係一個象徵，冇人真係聽你講。你每一次嘅調解都只係求佢哋簽一份臨時嘅停火協議，個底子嘅問題喐都未喐過。而家你要做返一個真正嘅國王，你要為呢個國家定下法律，你要一個佢哋兩個都喺度嘅時候，唔好係佢哋嘈緊嗰陣，而係一個大家都好平靜嘅時候，可能係一個星期六嘅下晝食完午飯，你叫佢哋兩個坐低落嚟，你個樣要好認真。唔係平時嗰種笑騎騎嘅樣，係一種佢哋從來未見過嘅認真。你企起身或者坐喺度都得，但你要確保佢哋兩個都望住你。你深呼吸一下，然後好清楚、好堅定咁同佢哋講：阿媽、老婆，我有啲嘢想同你哋講。我呢幾十年都好驚見到你哋嘈，我唔知點幫，我淨係識縮。每一次見到你哋面阻阻，我就好想死。我成日諗，係咪我做錯咗啲乜？係咪我唔夠好先至搞到你哋咁？但係我而家老啦，我唔想再咁樣落去。呢個屋企要有啲規矩，你呢度停一停，俾佢哋消化一下。然後你繼續講，第一，以後唔准人身攻擊。你唔滿意一件事你就講件事，你唔可以話對方係冇用、唔識諗、冇良心。呢啲説話全部都唔准再講。第二，以前嘅恩恩怨怨過咗去就唔好再翻炒。我哋唔係法庭，唔使擺舊證據出嚟定邊個對邊個錯，我哋淨係講而家，講以後。第三，大家有咩唔滿意，我哋一星期一日食完飯坐低落嚟慢慢傾，而唔係食飯嗰陣突然間爆，或者朝頭早趕返工嗰陣喺度嘈。你哋覺得點？你講完你唔好即刻坐低，你要企喺度保持你嘅姿態，你嘅眼神要望住佢哋兩個，唔好避開。你阿媽可能會即刻有反應。佢可能會話：你咩態度？你而家係咪覺得阿媽好煩？你細個嗰陣你唔識講嘢，係我幫你講嘢。你而家長大啦，識得同阿媽定規矩啦。你老婆可能會冷笑一聲，話：你而家先嚟講規矩，之前幾十年你去咗邊？你而家先識得企出嚟。你千祈唔好俾佢哋嘅説話拉走，你唔好駁嘴，你唔好解釋。你一駁嘴一解釋，你就由國王變反做俾人審嘅犯人。你只係需要好平靜咁重複一次規矩就係咁。我唔係要同你哋嘈，我係話俾你哋知，以後呢個屋企要咁樣行。你哋有咩意見？而家可以講。呢個時候佢哋可能會繼續講一啲説話去攻擊你，或者攻擊對方。但係你嘅態度已經講得好清楚，你唔會再參與呢啲冇意義嘅對罵。你嘅底線已經畫好，任何人踩過界，你都唔會坐視不理。你第一次咁樣做可能會好驚，你對手可能會震，你道氣可能會喘，但係你要頂住，因為你知你縮咗呢一次，你以後都唔使旨意再有機會企返起身。你呢個國王如果連第一次嘅法令都執行唔到，你呢世都係一個冇人理嘅國王。第二招你要逐個擊破，唔好再三方會談。你以前最蠢係咩？就係你試過3個人坐低落嚟，諗住三口六面講清楚佢，你諗住大家坐喺度將個心擺出嚟，件事就會解決。呢個係全世界最蠢嘅做法，因為3個人一齊就係一個戰場。你阿媽見到你老婆就會即刻進入作戰狀態，佢會講一啲説話係專登講俾你老婆聽嘅。例如我個仔以前好聽話，唔知幾時開始變咗，你老婆聽到又會即刻反擊。例如係啊，你唔知啊，因為佢而家有個家要顧，唔係淨係你嗰個。你坐喺中間，你唔單止調解唔到，你仲係一個觀眾，一個被逼睇住2個女人喺度鬥法嘅觀眾。你嘅存在反而令佢哋更加落力演出。以後你要分開處理，你要將呢2個女人分開2個空間，分開2個時間去處理佢哋嘅情緒。你同你阿媽單獨嘅時候，你點做？你要做一個錫阿媽嘅仔，但係你唔係真係聽佢話，你係要令佢覺得你係企喺佢嗰邊嘅。你要用一種方法令佢唔使再通過攻擊你老婆嚟爭取你嘅注意。你可以約你阿媽出去飲茶，淨係你同佢2個人，你幫佢斟茶，夾件佢中意食嘅點心俾佢，然後你同佢講：阿媽，我知道呢咁多年你受咗好多委屈，你成日覺得新抱對你唔好，佢唔識尊重你。我明白你辛苦咗一世捱大我，你係應該俾人尊重嘅。我想同你講，我好錫你咧，你永遠都係我阿媽，
呢樣嘢唔會變。以後你有咩唔開心，你可唔可以淨係同我講？你話俾我聽，我幫你去同佢講，好唔好？你唔好自己直接同佢嘈，因為你一嘈我就好難做，我夾喺中間，我好辛苦。你當錫下我，好唔好？你呢句説話好重要。你阿媽成日同你老婆鬥，其實深層嘅原因係佢驚失去你，佢驚個新抱搶走咗佢個仔，佢驚自己喺個仔心目中沒有地位。佢每一次攻擊你老婆，其實都係喺度測試緊你。你仲錫唔錫阿媽？你仲會唔會企喺阿媽呢邊？你俾到佢呢個信號，你話俾佢知你仲係好錫佢，你仲係佢個仔，佢唔會失去你，佢個心就會定好多。當佢覺得自己安全嘅時候，佢就會減少對你老婆嘅敵意，因為佢唔使再通過攻擊你老婆嚟確定自己嘅地位。你同你老婆單獨嘅時候，你點做？你要做一個明白事理嘅老公。你同你老婆講，可能係夜晚瞓覺之前，兩個人喺張床度熄晒燈，你望住天花板，同佢講：老婆，我知道呢咁多年你受咗好多委屈，我阿媽份人係好難頂，佢把口好臭，佢成日覺得自己啱晒。我知，我唔係盲嘅，我見到嘅，我好多謝你咁多年都忍佢，為咗我，為咗頭家，你吞咗好多啖氣。我應承你，以後我會處理好佢，我唔會再叫你死忍。但係你信我，有啲嘢等我嚟做醜人。你唔好直接同佢嘈好冇？你同佢嘈完，佢喊你又嬲，最辛苦嗰係我。你當幫我好冇？你老婆成日同你阿媽鬥，深層嘅原因係佢覺得你唔幫佢，佢覺得自己喺呢間屋係一個外人。你永遠淨係企喺你阿媽嗰邊，佢每一次攻擊你阿媽，其實都係喺度同你講。你睇下你阿媽幾過分，你仲唔幫我？你仲等緊乜？你要俾佢知你見到佢嘅委屈，你認同佢嘅感受，你冇否定佢。你話俾佢知你同佢係同一陣線，你係佢嘅老公，你唔會丟低佢，佢個心就會定好多。當佢覺得自己唔再係孤軍作戰嘅時候，佢就會減少對你阿媽嘅攻擊，因為佢唔使再通過呢啲嘢去測試你嘅心喺邊度，去爭取你嘅支持。你將兩邊嘅情緒各自接住。你唔好再等佢哋喺大廳爆發，你先嚟救火。你要喺火未着之前就各自同佢哋降溫。你呢個做法係將一場正面衝突化解成兩場個別嘅安撫。你由俾人扯嚟扯去嘅公仔，變咗一個主動出擊嘅策略家。第三招，你要學識選擇性失聰同埋選擇性放大。乜嘢叫選擇性失聰？就係一啲雞毛蒜皮，冇殺傷力，純粹係口細燒嘅投訴，你要當聽唔到。你阿媽同你話，你睇下佢今日買嗰條魚幾咁貴，真係唔識諗。你以前會聽入耳，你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問題，你要去解決。於是你走翻去同老婆講，你唔好買咁貴嘅魚啦。阿媽話嘥錢，跟住你老婆就爆，會話我買條魚都俾人話你阿媽係咪連我點使錢都要管？你係咪傻賴？你呢個唔係和事佬，你呢個係傳聲筒，你呢個傳聲筒專傳埋啲會引起爆炸嘅嘢。你阿媽講嗰啲説話，好多時候只係慣性嘅抱怨，佢講完就算，佢都唔期望你會去做啲乜。但你好誠實咁將呢啲説話傳咗過去，你就變成咗引發戰爭嘅罪魁禍首。以後你阿媽講呢啲，你當佢唱歌，你屙一句，然後即刻轉話題。阿媽，今日個湯好唔好飲？或者阿媽，你個孫下個禮拜想翻嚟食飯嚇，你唔好將呢啲説話傳過去。你呢個係做緊防火牆，你將兩邊個火都隔住，唔會燒到對面。乜嘢叫選擇性放大？就係佢哋好難得有一刻係和平共處嘅時候，好難得有一樣嘢係佢哋都認同嘅時候，你要好似執到寶咁，即刻放大佢，即刻表揚佢。你阿媽話呢個湯煲得幾好，幾夠火候，你呢個時候千祈唔好淨係一聲，就算你要即刻大大聲講，係啊，老婆好俾心機煲芥，佢知你中意飲，專登尋晚就開始準備，今日一早起身煲芥。你老婆聽到佢個心會甜一甜，你阿媽聽到佢會覺得，哦，原來佢都有心嘅。你老婆話，阿媽今日好似精神咗，面色好咗，你即刻話，係啊，阿媽見到你尋日買嗰件衫俾佢，佢好開心，今朝專登着住，話係新抱買完，同啲街坊講，
你阿媽聽到佢會覺得，哦，原來佢都有關心我嘅。你係喺度製造緊一種好微妙嘅化學反應，你令佢哋知道佢哋嘅好，對方係見到嘅，對方係有反應嘅。女人好得意，佢哋好少會當面讚對方，因為讚好似就係認低威。但係如果有一個中間人將呢啲好嘅説話傳過嚟傳過去，佢哋個心就會慢慢軟化，佢哋就會開始覺得其實佢都唔係咁差啫。你呢個角色係一個好嘅過濾器，你將唔好嘅嘢隔走，你將好嘅嘢放大，你日積月累咁樣做，你屋企嘅氣氛就會慢慢改變。呢個過程可能好慢，但係一定會有效。你呢三招唔係一朝一夕可以做到，你屋企嘅問題累積咗幾十年，你唔好諗住一個禮拜就解決晒。你會遇到挫折，你會俾人鬧，你可能會試過一次，但係你阿媽繼續喊，你老婆繼續嬲，你覺得自己好失敗，好想縮返去以前嗰個安全嘅殼度。你千祈唔好縮，你每一次企出嚟，你都係喺度訓練緊佢哋，亦都係喺度訓練緊你自己。你訓練佢哋習慣一個有條理、有規矩嘅屋企，你訓練你自己習慣做一個有腰骨、有擔當嘅男人。你由今日開始，你嘅角色完全唔同咗。你由一個俾人兩頭扯嘅公仔，變成咗一個掌控大局嘅人。你唔係磨心，你係定海神針。你要記住，你阿媽同你老婆，佢哋本質唔係仇人，佢哋係兩個都好錫你嘅女人，只係佢哋錫你嘅方式唔同，佢哋對愛嘅理解唔同，佢哋用錯咗方法去爭奪你嘅關注。你嘅責任唔係去判邊個贏邊個輸，你嘅責任係令到佢哋兩個都唔使再爭。你俾到足夠嘅安全感，你阿媽就唔使攻擊你老婆嚟證明自己存在。你俾到足夠嘅支持同認同俾你老婆，你老婆就唔使對抗你阿媽嚟爭取自己嘅位置。你嘅角色係一座橋，而唔係一個盾牌。盾牌淨係識得擋，擋得一時，擋唔到一世。橋係可以令到兩邊嘅人終於有一日可以行到過嚟。你試諗下，如果有一日你阿媽同你老婆可以兩個人坐喺度一齊睇電視，你阿媽同你老婆講：阿玲，你個人其實心地幾好，係我把口臭，你唔好怪我。你老婆同你阿媽講：阿媽，我知你錫你個仔，我都係，我哋以後好好地好唔好？你企喺後面望住呢個畫面，你呢世人仲有咩好求？